熄咗佢，因為閃光燈啦係有機會刺激到我哋海豚朋友嘅眼睛㗎。第二咧就如果大家有興趣啦，而家就可以攞過嚟面指條橙色嘅上面去近距離觀賞㗎咯喎。一但係冇將任何一個包括手啊、電話、相機等等啦，伸入呢啲顏色嘅圍帶範圍之內，以免發生危險㗎。第三個嘢咧，就我哋嘅海豚係比較活躍嘅，有機會濺啲水花出嚟㗎。雨帶鏡咧會整濕你哋嘅衣服啊，又或者電子器材嘅話咧，留翻喺上面嘅座位。乾團嘅海豚㗎。咁我哋啦，首先就講下中華白海豚先啦。中華白海豚喺大家嘅印象當中啦，就係一隻粉紅色嘅海豚嚟㗎嘛。打中咗你哋啦，就有機會造成非常之大嘅傷害㗎。所以啦，大家都記得唔好一窩蜂就圍埋去啦。另一方面都要提醒翻嘅就係啦，唔好就咁就將佢搬起啊、抬起、推佢落水喎。因為假如佢身上有啲傷勢、傷口等等嘅話啦，其實咧胡亂去搬運去熱到佢咧，有機會加劇惡化佢哋嘅傷勢㗎。倒翻轉作為一隻哺乳嘅動物啦，海豚同我哋人兩樣都係用肺部嚟呼吸㗎。只要持續濕潤佢哋嘅皮膚咧，佢哋係可以喺陸地上啊生存6至8個鐘甚至更加耐嘅。所以最希望嘅情況啦，都係啲專業人士喺個現場評估一下先決定點樣去做嘅。咁假如啦，話唔好啲啦，又唔好嗰樣，咁究竟有啲乜嘢可以幫助嗰隻內潛嘅海豚咧？我哋第一樣嘢希望做到其實就係數下佢哋呼吸嘅間距啊！咁趁呢時間，朋友有興趣想嘗試數下呼吸間距咧，可以舉手嘅。有冇人有興趣Should I ask buy you some? So I think I should buy. 係啦，咁我就稍為同大家講下一隻嘅情況係點樣啦，係啦。咁啊其實啦，我哋嘅海豚朋友啊佢哋嘅呢一個頭頂上就有一個氣孔嘅，有個窿窿叫做氣孔。有啲似我哋嘅鼻孔啦，就用嚟呼吸嘅，連接住佢哋嘅肺部㗎。當佢哋決定啦，真係要呼吸嘅時候啦，佢哋就會打開個窿窿，噴一口氣出嚟。其實即係大家平時見到所謂海豚噴水嘅動作啊，其實海豚係唔會噴水嘅，佢哋只會噴氣嘅啫。咁但係咧，賴到側邊嘅水分嘅時候咧，望落就好似噴水咁樣嘅啫。當你噴咗一口氣出嚟之後啦，佢哋就會吸翻一啖氣入去，開始佢哋嘅閉氣㗎啦。咁我哋小妹妹今次要做啲咩咧？就係當我哋嘅海豚朋友一打開頭頂嘅氣孔，噴咗嗰口氣出嚟之後啦，就要數一個秒數出嚟㗎啦喎。例如話係1001、1002、1003啦，或者係1秒、2秒、3秒咁樣，直至到佢下次再打開個氣孔噴一口氣出嚟為止，我哋就會知道啊嗰隻海豚究竟係閉氣咗幾耐啦，亦即係佢哋嘅呼吸間距啦。同一時間啦，我哋嘅護理員都有個表喺度，就可以計時睇下小朋友數得準確嘅。咁我哋就準備啦噃。完咗啦，唔好意思啊。妹妹數到嘅3秒，而我哋答案咧都係差唔多嘅，非常之好，我哋睇掌聲佢啦。咁其實咧，如果大家啦，即係如果隻海豚啦，身邊咧應該都有個電話㗎喎，係咪？電話入邊有秒表嘅，就可以得到。